喺呢度啊，小青龍都可以食到。喺呢度啊，波龍你都食到啊。喺呢度啊，用市場價格你就食到帝王蟹啦。啱啱嚟咗呢間啊，串廊門街市火鍋啊，好似街市咁啊，好多人喺度揀緊嘢食啊，梗係攞個籃去執嘢啦，睇下咩食啊。好似市場咁啊，新鮮現切牛肉啊，好似行街市咁樣攞住個籃嚟攞嘢嘅。除咗啱啱我喺外邊攞到嗰啲牛肉啊，明碼實價，有斤有兩。中意邊樣啊攞邊樣，佢哋呢度咧都有個大大嘅海鮮池啊，所有嘢咧都係同街市咁嘅價錢，有九節蝦啦，有花螺啦，有鮑魚啦，聖子花甲、帶子同埋石斑魚都係按市場價格，加少少加工費你就食到啦。估唔到佢哋呢度連烤串都有得食啊！羊肉串、雞軟骨、花肉、彩椒牛肉、牛肉串。香菜牛肉、生蠔，就連酒水啊，都係便利店嘅價格，梗係好多兩支啊！好多朋友食嘢啊！哇，好多包間啊！啲嘢啊，真係好似菜市場咁抵食啊！嗱，我話整個首先整個大骨鍋底啊！呢個除咗火鍋之外咧，嗱，我就整一份椒鹽九節蝦、白灼花螺，啱啱新鮮出爐嘅大燒雞，好似要淥得耐啊嚇，先放落去先。等食火鍋前啊，先食呢個燒雞髀先嚇。哇，係咪流晒口水咧？你哋？哇，皮好脆啊，肉汁又好多，又整埋個椒鹽蝦食下先嚇，幾大隻椒鹽蝦，美味啊，好美味，你睇下 ，Q 彈彈啊，哇，好脆身啊，新鮮蝦就係唔同啦嚇，睇花螺，大隻花螺。哇！你睇粒肉幾靚，哇！好脆好鮮甜嘅花螺啊，啱啱餃子起鍋，正，啲餃子咧好香啊，啲皮咧又煙煙韌韌嘅，幾好啊！食完餃子啊，就嚟食肥牛啊！啲肥牛食得啦嚇，幾正啊！啲牛肉有牛味，食到奶香添啊！食完肥牛啊，我仲點咗隻烤串啊！呢個係牛肉烤串啊！好有肉汁啊！呢個有啲特色喎，彩椒豬頸肉啊！啲豬頸同埋啲彩椒一齊食咧，個口感好獨特啊，同埋啲豬肉好脆身嘅。嗱，等下咧，我又加埋碟吊籠啊、羊肉啊，同埋粟米啊，啲羊肉啱啱搞掂，嚼得。啲羊肉卷啱啱好，肥瘦適中，好味。哇，忍唔住啊！啱啱食完啲火鍋之後咧，又忍唔住整咗串豬腩肉啊，烤豬腩肉啊，靚唔靚啊？哇，辣辣地，又肥肥地，成口油啊，好正啊！嚟到呢度啊，真係好似菜市場咁樣，啲嘢又好豐富啊，價錢又好優惠，點可以唔啤下佢啊？嚇，乾杯啊，身體健康。好啊，拜拜啊，拜拜。